喺英國拆禮物日舉行嘅英超比賽咧，曼聯就揾咗紐卡素做禮物啦，1-0啊喺奧脱福贏咗。咁啊呢場波咧4個字可以總結晒㗎啦，就係估你唔到，多估你估唔到啦啩。其實好多嘢你都估唔到啊。咁啊包括咗陣式方面咧，即係阿摩廉咧，你真係估唔到佢用排一個4-2-3-1嘅陣式啊。咁呢場波咧，咁啊般奴啊繼續就養傷啦，文奴啊繼續未踢到啦，咁啊所以咧就冇人之下咧，結果咧都要踢呢個4-2-3-1陣式啦，唔用呢個咧就3-4-2-1嘅陣式啦。咁啊結果馬天尼斯啊拍住阿希雲啦，咁啊希雲啊踢右邊嘅中堅，馬天尼斯係踢左邊，咁啊左閘嘅蘇爾，右閘咧就係達洛特嘅。咁啊拉文斯啊繼續踢個門將嘅位置啦，咁啊中間一隊防中就係烏加迪拍住卡斯美路，咁啊中間 Mason Mount 咧就踢咗個10號仔啊喺個正中嘅位置，咁啊左邊就古亞，右邊咧就係多古咁推上咗，亦都係踢咗去右邊。咁啊前面一個石屎高，咁啊呢場波上半場咧，其實曼聯真係踢得好好嘅，踢個4-2-3-1陣式咧就壓到紐卡素咧係真係有氣冇定頭可以話，咁啊只係得1-2次 chance，基本上都冇乜中過籠啊紐卡素，咁啊繼續壓住半場嚟踢嘅。咁啊開波初段就古亞有腳嘅側位射波啦，咁啊當然就要數到入波24分鐘啦，咁啊嚟自多古個下球不着地嘅窩利啦，咁啊遠至啊達洛特咧喺個界外球方面喺左邊咁啊掉出嚟，咁啊和達馬迪咧就頂翻出嚟，咁啊以為爭食啦，烏加迪又衝埋去，咁啊多古又衝埋去，結果多古你真係估唔到射得咁靚網仔入啊，咁啊藍斯道拍到少少噶啦都，咁但係都係入咗網，亦都係多古咧即係加盟曼聯以嚟咧。喺各項賽事嘅第一個入波嚟嘅，咁啊真係4個字啦，又係拍屌成才啦。咁啊，因為之前咧就話佢又唔識射波啦，咁啊企位唔好啦，咁啊推上去咧就自由度好大啦，咁啊結果喺進攻方面又幫到手。咁啊除咗呢下波之外，另外右腳亦都有一下嘅，咁啊係啊古亞傳俾佢啦，咁啊之後就撳射遠處俾藍斯道救得到出嚟嘅，咁啊。上半場睇個4-2-3-1陣式，曼聯就真係發揮得幾好啊！我自己覺得，咁啊特別係咧，即係中場嗰多個位有救人啦，同埋咧，其實喺嗰啲截擊方面咧，其實即係做得好好嘅，係唯一有幾係要挑剔就係蘇爾走漏咗，同埋達洛特咧有幾下咧，即係啲身後波走漏咗，咁啊諗住都可以入到球啊，咁啊但係都係領先住1-0。咁啊，估你唔到啦，即係估你唔到就半場咧，Mason Mount 就有啲傷咧就被收起，咁啊用咗廢柴仔啦，咁啊即廢柴落到場，咁啊下半場咧形勢完全唔同啦。如果有睇直播嘅話咧，真係即係下半場咧，我幾乎就完全瞓着可以話，即係有段時間咧，真係即係都唔係有段時間，基本上大部分時間咧都係俾紐卡素撳住嚟踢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下半場咧個形勢完全逆轉啊！咁特別係冇咗 Mason Mount，上半場有 Mason Mount 喺度咧，其實攻守方面都好好。因為 Mason Mount 咧，其實佢啲喺中間其實又搶好多波啦，同埋喺進攻方面咧，其實佢真係做到個派嘅角色。咁啊，加上冇人同佢即係爭要波，其實佢可以攞住個波嚟踢。好多時候喺中間都攤晒手話要波。咁其實佢淨係踢咗半場啦，但係呢半場咧其實表現係非常之好。咁半場冇咗佢啦，咁啊變相咧就咁啊廢柴仔落到嚟，其實佢又唔好慣踢個中間位置，咁啊開頭咧就佢啊踢喺中間啦，咁但係似乎都唔係好掂，咁啊最終咧佢左腳掣嚟嘅，咁啊最終啊擺咗去左邊，咁又換咗古亞踢中間，都唔係好得，因為古亞中意自己上腳多，同埋咧佢其實真係有啲毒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因為有啲波咧，其實唔使夾硬去，咁但係咧佢就好中意上腳去推個波啦，咁啊結果咧就斷纜啦，基本上下半場都冇咩好好嘅攻援，咁就跟住就壓住嚟踢啦，俾對方，咁一路就縮喺後面嘅位置，咁啊越縮就越後啦，咁咧跟住就唯一亮點啦可以話，咁就下半場咧就係差唔多去到60分鐘。就阿石斯高有下左腳中，咪就係好難得嘅反擊機會。基本上下半場咧就唯一機會，即係除咗達洛特嗰下空門唔入之外咧，就係石斯高呢下中尾㗎啦。咁啊，佢中完未唔入之後咧，就換咗舒亞斯入嚟啦，就即刻換咗啦。咁啊，再加上咧就換咗卡斯米奧呢下又係估你唔到啦。咁啊，卡斯米奧都呆咗，咁啊第四波換我話唔係啊嘛，跟住佢又冇牌在身啦，咁啊唔知點解要換走佢咧？因為其實佢已經算維持感方面啦，同埋截擊方面已經做得最好嗰個嚟啦。咁啊，結果就換走咗卡斯米奧，我都呆咗嚇，我話唔係啊，咁樣換，咁啊換咗約落入嚟。咁啊，已經顯示到阿摩廉就有心防守啦，咁啊擺到個後衞落嚟，咁啊約來落到嚟咧，咁就踢個右閘嘅位置嘅。咁其實
達洛特都係踢右邊，不過就上少少啦。咁啊，結果就產生到後面咧，就有一下波就係佢就有個罰球啦，馬天尼斯斬落去，達洛特咧就控到落嚟，咁啊，但係咧就炒飛機個球波。不過半空門嘅可以話，咁啊似咧即係踢咗坦克個球嗰啲人話，我都覺得有啲似嘅。佢話唔係啊嘛，咁啊不過你冇得怪佢後衞腳係咪啊？都佢入攝去到嗰個位，亦都射到已經算係咁啦。咁啊去到後期咧，曼聯咧下半場後面嘅時間咧，基本上都係踢5個後衞，甚至乎我見到有陣時咧係踢6個咁誇張，所以其實咧後面就塞晒啲人喺度。好啦，咁啊換走咗卡斯米魯啦，咁啊踢多個後衞啦，咁啊變相咧就費查仔咧就倒後翻嚟踢個防中嘅位置啊，即係佢爸爸嗰個位置啊，咁咧。但係咧，其實喺個禁區邊成日都冇人嘅，烏加迪咧又去幫右邊啦，咁啊阿費查即就攝咗埋嚟去左邊個位置，所以其實中間咧喺禁區邊嘅位置成日都俾紐卡素嘅球員咧攞住個波，不過只不過佢哋射得唔好嘅啫。咁啊跟住就到紐卡素換人啦，換阿祖亞靈頓啊、韋沙啊、咁啊哈菲班尼斯等等入晒嚟啦，咁啊其實壓住攻啦，下半場完全咧係一面倒，可以話攻防戰嚟。問題係即係我當時睇直播就諗住。大家都係等緊個幾時紐卡素會追和嘅啫，咁啊，但係咧佢哋自己腳頭無靈啦，咁啊幾下波，即係除咗咧係阿荷爾啊，即係個左閘仔咧，嗰下中微波之外，其他完全唔中籠啊，可以話，咁啊。跟住一路去越換啊越誇張啦，去到88分鐘，你真係估你唔到啦。咁啊換走馬天尼斯居然，因為應該就冇乜傷我自己覺得，同埋蘇爾啊，咁啊兩個嘅左腳仔就換咗出嚟。咁啊換邊個咧？你真係諗都諗唔到。費迪力神你都可能諗到啦，換馬拉斯亞入嚟，呢個 Mom Score 嘅其中一員咧，就竟然可以喺英超上陣，你真係估唔到可以仲着住曼聯嘅波衫喺英超上陣啊！咁啊，雖然又好後期時間，但係補成7分鐘都捱咗好耐。咁啊，入到嚟咧，即係啲位即係可以話大兜亂啦。咁啊，費迪利神又踢馬天尼斯個位啦。咁啊，跟住馬拉斯亞咧就踢左閘個位啦。但係基本上啲位亂到咧，其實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咁但係咧，你其實踢5個後衞咧，感覺上都唔係好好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就係啲卡拉位啦，即係啲閘位同個中堅位置中間咧，成日都漏空嘅，跟住啲波一沉到落底咧，咁啊地波撳出嚟咧，成日都好空啊，啲 cutback 咧。基本上紐卡素跟住可以話任射嘅，咁啊包括咗麥利啦，咁啊呢個右閘嘅球員上過嚟試下射啦，亦都係炒高咗啦，幾下波都係炒晒波底，只不過係紐卡素咧把握唔到機會，如果唔係話，其實呢場波咧即係後半場咁多攻勢咧，基本上紐卡素係可以追和，咁啊最終就1-0啦，估你唔到之下。咁就可以clean sheet 啦，全取3分啦，即係完全咧，即係你可以想像唔到係咁樣嘅。咁不過即係以結果論嚟講咧，都算係好嘅，俾阿摩連咪搏得成功咗啦呢場波，係咪用好多後備嘅球員啊、後生仔嘅球員啊，咁結果將士用命之下咧，能夠贏1-0全取3分啦。咁啊呢場波咧都幾正路嘅，你見佢換人，因為下半場你要守嘛。咁但係咧有啲球員又冇換到啦，擺喺第二又冇用到。呢場波冇2個籠啦，終於都即係阿希頓唔喺度啦。咁啊利斯又冇出啦，呢場波上場又出嘅呢個61號仔。另外咧就呢個文達道咧亦都係冇出，呢個前鋒左腳嚟嘅，即係踢進攻嘅球員嚟嘅。咁啊最終冇出到啊。另外就泰利費查啦，另一個費查仔啦就係冇落到場嘅。其他其實都算唔正路之中都好正路噶啦，咁啊因為你換後衞都全部都換晒出嚟啦，舒克斯又入咗嚟啦，即係應該要換嘅替補咧都入晒嚟噶啦，咁啊最終就贏1-0啦，咁啊你睇下呢場波嗰啲 stat 咧，即係誇張到上半場曼聯咧其實即係壓住共，下半場完全逆轉咧，結果最後即係9次埋門，即係有好似2-3次中目標嘅啫，咁啊相反紐卡素方面有16次埋門，咁啊但係中目標都好似係3次嘅啫，所以其實佢哋點解追唔到波咧，係關乎佢哋臨門嗰下射門嘅質素。咁啊 expected goal 咧紐卡素多啦，亦都係控球咧差唔多6成幾，下半場都好誇張，試過去到7成9咁誇張啊！咁啊呢度睇下7成6左右啦，咁啊真係好唔同啊！你見到上下半場嗰個形勢咧完全唔同啊！不過最緊要咧就係最後嘅結果係1-0啊！咁啊嗱呢度你見到咧就好誇張啊！啲埋門方面係完全唔同啊！咁就3中嘅啫，咁啊大家都有一次中咗條門楣啦，咁啊唔中嘅咧大家
曼聯有6次，紐卡素方面咧都係有6次，止唔止6次都唔止啊嘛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呢場波咧就3分就決定咗啦。你睇翻曼聯啦，曼聯就係呢場嘅英超獨戲嚟嘅啫。咁啊嚟緊就因為6條邊嘅時候，其他都未踢嘅，咁所以曼聯咧就暫時咧28戰咧就29分咧排上第5位。咁啊即係嚟緊其他球都踢埋咧，就可能個形勢又唔同。紐卡素排11嘅，咁啊作客方面啊繼續係好曳嘅紐卡素今季啊。咁啊咁多鼓勵唔到之下，當然就想知阿摩連究竟諗緊啲乜嘢啦。咁啊賽後咧佢就好簡單咁接受咗 Sky Sport 嘅訪問，咁就話咧即係成隊波咧都係濕發緊㗎啦。咁啊球員咧有好大嘅壓力，比賽係好艱難嘅。上半場係踢得幾好嘅，咁啊下半場咧佢都係刻意防守咯，好明顯佢就話都加強咗防守啦。咁啊喺反擊入邊咧，亦都係喺 transition 方面咧就創造咗少少機會啦。我印象中得2次咁大把嘅啫。咁啊呢場係一個良好嘅勝利啦。咁啊之前踢過好多場嘅比賽咧，都係咧唔能夠成功嘅。咁但係咧呢場波咧就反而相反啦。咁啊亦都係把握到啲機會啦，反擊亦都係做到嘢嘅。喺上半場咧就製造咗幾多嘅威脅啦，好多機會啦。咁啊亦都係因為冇人之下咧，佢話用呢個4後衞陣式係比較好好嘅。咁啊等啲球員留翻喺內線，即係塞翻住個中間嘅位置啦。咁啊其實過往對紐卡素特別喺主場方面都唔係好好啦，近年咁呢場波就有啲改變啦。咁啊幫助啲球員咧即係揾到啲比賽嘅感覺，特別係多股啦。佢提到咁喺前場方面咧個自由度咧就大咗好多啦。咁所以咧佢嘅責任咧冇咁大咧，所以佢變相就 freedom 咗多啲，freedom 個新組啦，可以話咁就令到佢咧踢得好啲啦。咁梗係啦，佢防守方面冇咁大壓力啊嘛。好多時候你如果踢翼位咧，你先前顧後可以話，咁所以其實係辛苦嘅。咁呢場波佢其實因為後面仲有大洛特喺度咧，所以佢變相會好啲。咁就其實踢4後衞就係變相就令到啲翼鋒或者翼位方面冇咁辛苦。咁去到下半場其實都變咗係兩邊都係翼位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好多防守球員去參與咗進攻，咁亦都係咧令到嗰個雖然個陣式咧係唔同咗，咁但係咧其實變咗防務方面咧，佢哋冇咁大嘅壓力啦。今日亦都係提到阿 Mason Mount 啦，佢覺得有少少唔妥喺半場嘅時候，所以咧就佢已經唔可以再失去其他球員啦，所以咧就換咗積費奇入嚟，咁佢已經算做得好好啦，咁咧亦都係好 humble 啦。咁亦都係好勤力，但係啲位置咁冇辦法啦，佢始終都係僆仔，你都好難要求咁多啦。咁啊，所以就用咗阿積費查啦。咁啊，同埋下半場咧就換咗好多嘅好少見嘅球員入嚟啦。咁呢度亦都解釋到啦。咁佢都了解咗曼聯嗰個歷史啦。咁成為一份子咧，就有時雖然要揀啲好嘅球員，但係都要俾其他球員咧就要落到場。咁啊，特別係啲青訓嘅球員啊，咁都要咁樣做啦。咁亦都係可以話都係即係就啱個機會可以俾你哋落場啦。咁佢好簡單咁講咗啦，呢度都好正，我覺得。咁佢就話唔需要講太多啦，都唔需要咧賽後記者會咧，因為零封對手啦，咁啊踢4個後衞啦，咁又加上文羅有傷啦，咁所以其實要等其他球員慢慢復甦啦，咁就唔好諗太多啦。咁呢場波贏波保持不失，咁亦都可以好 enjoy 呢個拆禮物日啦。咁跟住呢度艾迪後衞都講到啦，咁啊當然就非常之失望啦，特別係下半場咧有咁多嘅機會都係把握唔到嘅。咁啊其實所以對上場就對住車路士咧就賽和2-2嘛，咁都入到波，但係呢場波咧咁多機會都入唔到咧，就係自己嘅把握能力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就其實就係都係要怪自己啦。咁啊，另外就多估啦，咁啊佢都估唔到咧，就自己可以射得入喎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第一個入波啦，奧脫福同埋卡文曼以嚟啊，各項賽事第一個入波嚟嘅。咁阿摩廉就同佢講到啦，叫佢自己咧有啲自信。咁佢都覺得自己踢得好好嘅，咁亦都係個下 drop kick 都好靚啦，射得下。咁其實都有練習到嘅，咁所以都唔係苦碌喎。咁呢場波咧最佳球員係希雲，我自己覺得都係幾 OK 嘅呢場波，同埋有啲波硬淨咗好多，同埋可能有馬天尼斯喺側邊咧，佢又唔係踢個正中堅位置嘅，之後個人去幫手咧會好多。
最終咧都係 clean sheet 啦，即係其實期待已久啦，喺呢幾個禮拜以嚟，咁所以佢好開心，亦都好多謝好多嘅球員啊，即係無論場內場外都係幫緊佢哋啦。咁依家走上一個好正確嘅路途啦。咁佢咧就踢過右邊，咁呢場波因為走翻馬天尼斯啊，兩個都左腳仔，咁所以其實佢係比較弱啲，佢都話隻右腳。咁但係有人幫住就應該會比較好啲啦。呢場波亦都係即係感覺上都定咗好多比之前嗰幾場啊。咁佢覺得好自豪啦，即係為曼聯上陣，亦都好希望咧，即係可以重返呢個歐洲賽場啦。咁一步步嚟啦，咁起碼就吸取多啲經驗先啦。即係落到去場咧，即係起碼踢翻個即係應有嘅水準。雖然佢只不過得19-20歲，咁但係都即係算係早啦，咁樣擺佢落嚟踢一個正選位置，但係你冇人用都冇辦法。咁有馬天尼斯喺度都會好好多，同埋呢場咧就踢個4後衞陣式咧，其實真係會好啲嘅。對於後防球員嚟講，感覺上安全啲嘅個心理上，咁加上有2個防中喺度啦。咁其實上半場如果大家有睇直播嘅話，我覺得係發揮得幾好嘅喺呢個4-2-3-1陣式之下。咁當然長遠嚟睇，會唔會即係阿摩連會踢呢個4-2-3-1陣式咧？真係好難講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遇着啲比較強啊，或者即係大家硬冚硬嘅對手嘅時候咧，即係不妨一試。我覺得即係未必即係你要咁固執地個3-4-2陣式，即係暴露太多弱點俾其他球隊睇得到。但係呢係4-2-3-1就適合，你可以掩蓋咗部分嘅弱點，包括你好似多古啊、達洛特啊等等啊，即係你要面對其他對手嘅時候，你可能有2個人幫手咧，係會好啲嘅。咁就要睇下阿摩連佢點諗。即係呢一場波係一個好嘅試練啊，對於即係無論喺陣式上啊，即係年輕球員上啊，都係一個好嘅嘗試嚟嘅。另外想提提咧，呢個 Guardians 嗰度好正嘅，就係講曼聯咧最後咧喺場入邊嗰個陣式係點咧？就係換著拉文斯啦，咁達洛特啦、約羅啦、希雲啦、費迪列什啦、馬拉斯亞。咁呢度就係嗰5個後衞啦。另外就烏加迪拍住呢個積費查咧，就踢個中場嘅位置啦。跟住前面就係多古、古雅同埋舒克斯嘅。咁你真係估唔到係呢個陣式咧，咁可以咧即係守得住啊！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可以留為紀念啊！呢個試練嘅陣容啊。咁另外 The Athletic 亦都有提到咧，就阿摩連究竟呢個4後衞陣式掂唔掂咧？4-2-3-1咁同埋艾迪後衞，即係作客個 form 咧，真係好曳啊！咁大致上係呢2個 form 啦。呢場波你見到曼聯嗰啲數據咧，其實唔係咁理想，咁但係最重要係個結果啦。除咗陣式可以試到之外，班球員都可以試到啦。最重要係零封對手同埋贏到波咧。咁對於佢哋嚟講咧，即係試陣當中咧，即係又成功咧。咁亦都係即係可以攞到好嘅結果咧，即係壓力冇咁大啦。不過咧，你如果睇內容方面，其實啲部分球員落到場都唔係特別踢得好啦。你約羅同達洛特咧係其實穿窿喺右邊好多度，左邊咧踢5個後衞嘅時候，所以亦都係走漏咗。同阿多古方面都係配合得唔係咁好嘅，即係我唔知點解咧，即係人多反為更加踢得唔係咁好。相反，即係上半場踢4個後衞咧，其實個表現仲好啲。咁下半場咧即係縮埋咗咧，踢5個後衞，加上冇咗中場咧，其實受嘅壓力咧更加大。咁呢度咧就係講紐卡素嗰個作客方面啦，其實即係攞得6分啦，即係原本可以攞27分咁多場波咧，佢只係攞到6分啦。咁其實係今季作客方面咧，無論你去到邊個球場都係曳嘅，去到曼城啦、阿仙奴啦、利物浦啦，或者車路士方面，車路士攞就 OK 啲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嚟到奧脫福都係要輸波收場嘅，咁所以其實亦都反映到紐卡素今季嘅戰績啦，暫時擺喺第11位，都唔係特別好嘅。好啦，咁冇般奴咧，咁其實亦都係冇咗個3後衞陣式啦。咁都般奴都有一段時間要唞啦，好似話要唞1個月啊，起碼。另外文奴方面亦都要唞啦。不過就賽前阿摩連亦都有提到啦，文奴係喺曼聯方面有將來嘅。即管睇下啦，1月就一定冇得走噶啦，好明顯啦，係嘛？因為冇中場，咁你仲點會去射走咧？加上文奴又傷，拿波利都唔使諗噶啦。文奴留喺度聽下個發展如何啦。第一件事就一定有份落場噶啦。第二件事咧就係曼聯究竟會踢個咩陣式啦。4-3-3啊、4-2-3-1啊，定還是3-4-2-1
等等啦。咁呢場波咧大概個構圖就係咁樣啊，即係點樣啲企位。咁佢就話睇個4-3-3陣式，我感覺上就企出嚟個企位似4-2-3嘅陣式嘅。咁啊唔知大家即係有啲咩意見，或者你睇翻重播可以同我分享下啦，或者留言話我聽啦。咁啊最 sharp 係佢啦，即係估你唔到啦呢場波，咁啊叻仔嚟嘅。咁啊另外馬天尼斯方面咧，亦都係自2號之後咧第一次喺英超咧正選上陣。咁啊上場踢個防中好啦，呢場波咧亦都係即係非常之穩定嘅，喺後面方面好多波都靠佢殺嘅。咁有球波就2次手球啦，不過打中心好再中手嘅，咁所以就算係安東尼泰來咧，最後都冇取到個球係12碼嚟嘅。咁另外都要提咧，就係紐卡素方面嘅左閘啊，可爾真係睇得好好呢場波。咁啊佢啦加埋哥頓咧踢左邊，其實令到達洛特咧受嘅壓力都好大好大嘅。咁啊上半場好彩啦，有埋多顧喺度。咁啊下半場咧，咁啊換咗約羅咧，其實即係好多時候都穿窿。咁可以呢場波咧，亦好多時候都壓到上嚟啦。咁亦都係有一球波中楣。咁呢個都係好嘢嚟嘅。咁啊睇下即係呢季仲喺紐卡素啦，嚟季就會唔會咧就真係俾人叫走咗呢個可爾啊？大家可以留意住呢個左閘嘅球員啊。咁啊呢個3號仔嚟嘅。咁啊另外就有提到多顧啦，咁啊有幾好咧？我自己覺得係神來之筆夾咗球波，咁但係有好多嘢要去進步啦，成日都唔知點解就跌低啦，揞住個頭啦，咁同埋唔夠硬淨啦，咁即係下半場尾段好多時候攞住個波，其實一嘢執咗落個對方個角球旗嗰度好過啦，咁好多時候都回後，咁變咗拉文斯大腳咧，其實又係攞唔到個波嘅，咁所以呢啲就係經驗啦，即係冇咗卡斯米魯或者冇啲老大哥喺度咧，你又唔識即係去到尾段嘅時候點樣玩角球旗啦。其實嗰度都可以玩一段時間，即係你有咁嘅本錢啦，打幾下上到嚟，咁但係都冇做到嘅。咁啊呢場波就入咗個波啦，咁亦都係佢38場以嚟31次曼聯第一個嘅曼聯一個賽事嘅入波啊，咁起碼就可以即破咗開咗齋先啦，同埋即係增強咗信心先啦。咁啊其實上半場都幾好嘅，3-6次掂波嘅，咁但係下半場冇啦，要防守嘅時候咧，佢就變相表現咧就唔係特別好啦。好啦，咁啊曼聯咧就嚟緊咧喺呢個大除夕夜咧就會對住狼隊啊，又係深夜細播啊，咁香港時間咧4點15分啊，咁啊大家都可能要起定身啦。咁啊同樣係主場啊，記住咁啊睇下呢場波咧究竟係踢4-2-3陣式啦，定還是4-3-3陣式啊，定還是3-4-2-1陣式啦。咁啊知紐卡素方面就會作客對般尼嘅。好啦，咁啊今集咧就暫時係咁多先啦。咁啊相信球迷都滿意噶啦。咁啊亦都係即係其他反阿摩連嗰啲球迷咧就應該冇乜聲出啦。咁呢場波因為佢試咗咁多嘢，亦都係贏咗波堅輸，你都冇乜好挑剔佢啦，係嘛？咁啊繼續睇下對狼隊嘅場波係點啦。好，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